呢個樓盤嘅話咧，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要嘉賓金鷹半山花園啦。呢個樓盤係位處於我哋中山石岐。主要依家在售嘅積數咧，大部分會集中係呢個7號樓，係啦。咁然之後7號樓嘅話咧，佢係一個2梯4伙嘅。目前主要在售嘅積數咧，就係前面呢2戶單位125方嘅一個改善型3房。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自家兄弟，我阿文。嗱，今年26年嘅話，可以話係好多朋友都會選擇喺中山呢邊置業買樓退休或者係旅居嘅。咁其實就好多朋友都會問阿文，喺中山呢度究竟有冇一個地方落樓就可以去享受到衣食住行同埋出行嘅生活便利嘅一個樓盤？咁我哋呢邊嘅話咧，都係揾咗一個樓盤同大家去介紹下咁呢個樓盤嘅話咧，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要嘉賓金鷹半山花園啦。呢個樓盤係位處於我哋中山石岐最繁華嘅地方。咁呢個位置嘅話咧，佢包括會有我哋未來18號線嘅一個興中站啦，以及我哋樓下就會有中山最繁華嘅一個商圈萬象匯。同樣呢一個樓盤嘅話咧，現時都係屬於一個現房嘅階段，佢唔好似我哋而家去睇嘅其他樓盤，佢唔係一個樓花，係啦咁呢個樓盤嘅話咧，就你即買就可以即入住嘅。同樣你想買邊一套我哋就可以帶你去睇嗰套嘅單位。以往呢個樓盤喺19年開賣到依家嘅話咧，佢嘅價格大家都知道，相對係真係非常之高嘅。以前高峰期嘅時候都係去到2萬左右1平方嘅價錢但係依家嘅話咧，性價比非常之高。清盤階段每個單位嘅一個價格咧，係差唔多毛坯去到一個13000幾起嘅，係啦。但係我哋依家可以選擇嘅一啲單位咧，就面積段相對嚟講係會比較少啦。主要嘅依家在售嘅面積咧比較多選擇，就係我哋呢個125平方嘅3房。係啦，咁就事不宜遲，我就今日同大家去一一咁樣去拆解呢個樓盤。OK， 各位朋友，咁我哋依家嚟睇下佢金鷹半山花園現時在售嘅一個情況。咁我哋就睇翻沙盤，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金鷹半山花園1號樓樓下呢個街鋪嘅一個位置。暫時係售樓部喺呢度嘅，係。咁然之後我哋成個小區嘅話咧，對面隔咗一條馬路，就係我哋呢一個萬象匯成個商業啦，可以話性價比非常之高。同樣其實各位朋友喺香港坐直通巴、永利巴士到我哋呢一個目的地嘅話咧，首先終點站亦都會到我哋呢個萬象匯樓下呢個終點站呢一邊嘅，係啦。雖然話大家未睇過呢邊樓，但係咧一定係嚟過呢一個萬象匯呢邊去消費嘅。好啦，咁就萬象匯其實入面嘅話，可以話係有配套非常之多嘅，例如會有我哋盒馬先生啦，非常之多嘅星巴克啦、瑞幸啦等等一啲餐飲類衣食住行，其實都非常之齊全嘅，真係滿足晒我哋一個吃喝玩樂購，以及我哋交通真係非常之方便。係，咁就講翻我哋成個小區啦。其實金鷹半山花園現時咧都係處於一個尾貨階段嘅，咁主要依家在售嘅積數咧大部分會集中係呢個7號樓。係啦，咁然之後7號樓嘅話咧，佢係一個2梯4伙嘅。目前主要在售嘅積數咧，就係前面呢2戶單位125方嘅一個改善型3房。係啦，改善型3房。咁佢主要嘅話咧，就大家會睇到靠近我呢一邊嘅話咧，佢就係望住會係我哋呢一個臨街啦。咁然之後，如果話大家唔中意呢一種臨街嘅一個積數嘅話咧，其實望花園入面都係會有嘅。然之後佢現時一個價錢方面嘅話係有毛坯選擇以及有裝修選擇。如果係考慮毛坯嘅話咧，均價係大概一個14000左右。同樣佢依家係有啲特價單位嘅，可能樓層就唔係話太理想。特價單位咧會有一個12000幾到13000左右嘅。係，咁毛坯嘅總價咧會大概係一個170到一個190萬左右。咁如果各位朋友想要發展商嘅裝修咧，其實呢邊都係會有個非常之靈活嘅選擇嘅，你亦都可以選擇佢嘅有裝修嘅一個方案。咁如果係有裝修嘅話咧，就大概均價係一個16000左右嘅一個裝修嘅價錢。咁收樓時間嘅話咧，毛坯你就可以即買即交付。咁如果係裝修咧，就往後推遲6個月嘅時間左右俾到你哋。咁就係如果係除咗呢一個積數咧，125平方嘅呢個積數，咁就仲會有一個再大少少嘅，就係更加係一個改性型一個舒適型嘅，就係我哋5號樓呢邊會有一個188平方嘅呢一個單位啦。同樣係毛坯同精裝都可以去選擇嘅。咁我哋今日咧就主要同大家去介紹嘅就係呢2個單位啦。各位朋友，咁我哋依家嚟到佢小區內籠啦。坦白講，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呢一個小區咧，其實都交付咗幾年㗎啦。
真係好難想像得到佢入面呢一個小區咧，真係保持到非常之整潔啊，同埋各方面啲樹綠植啊都打理得非常之靚啊，係啊，但係可能就佢呢個名咧，大家都知道金邊本山花園，但係就成個小區一個層次感咧，真係會做得非常之足嘅，但係就都會有少少問題，就可能對於我哋一啲長者啦，或者係行動不便嘅人士啦，對於呢一個小區咧，可能的確會有少少嘅一個影響嘅。係啦，好啦，各位朋友，咁我哋依家就嚟到佢樣板間呢邊，咁佢又有2個樣板間嘅。咁依間我哋睇到佢內籠嘅裝修咧，係各位朋友你可以選擇嘅。嗱，首先我哋從門口呢邊開始咧，大家可以見到佢係一個雙開子母門嘅。係啦，同樣佢呢個面寬嘅話咧，佢真係會比以往其他一個入戶嘅大門真係會闊好多。係啦，真係會闊好多。咁然之後佢嘅裝修，我個人覺得一入嚟真係2個字驚訝。咁呢個單位嘅話咧，佢係以一個簡約風嘅，但係內籠咧真係唔簡單。係啦，咁佢交標嘅話咧，的確真係做得非常之足嘅料嘅。我哋依家所見到嘅就係呢啲收納櫃嘅話，基本上全部都係我哋嘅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全部交付標準，咁就係你當呢邊嘅話係我哋一個換鞋區啦，以及係佢一個收納嘅一個功能區域。係啦，同樣其實啱先呢個單位最得意嘅就係我哋呢一個廚房。咁我哋呢一個廚房嘅話，大家可以睇到佢係做咗呢一個半開放式嘅。咁其實啱先嘅話，其實有個哥哥就喺度介紹啦。如果話係大家係如果做呢一種西餐嘅話咧，就的確唔使用油煙嘅話，你係可以打開呢啲窗，係啦，空間就會大。咁如果係我哋煮中餐，佢會有呢啲油煙嘅情況下啦，嗱，佢會做得好多嘅一個小設計嘅，係啦，啱先全部門啊，佢呢度係可以關咗啦，咁然之後呢邊都可以關咗嘅，全部關晒之後嘅話咧，佢就係呢邊嘅油煙就唔會去流入我哋嘅一個房間以及我哋客廳嗰邊啦，全部呢邊都係會有嘅。呢個位啦，全部都可以關晒啦，可以話設計真係非常之犀利啊！係啦，同樣依家我哋所見到我哋嗰個廚房嘅呢個區域都係全部係交標嚟嘅。但係到呢一個灶台呢邊咧，大家有冇睇到啊？佢呢邊有個設計位嘅。其實如果係大家中意西餐或者係點樣嘅話，咁就係呢邊我哋可以放我哋一啲飲食啦。咁然之後嘅話咧，佢會有個小設計，就係呢邊你都可以做你一個飲酒嘅地方嘅。休閒區呢邊當係一個餐吧嘅一個位置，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啊！好少見到咁樣一個設計。咁就係入嚟，大家可以睇到125平方，佢中間嘅一個餐廳以及我哋客廳一個開間嘅話，係做到一個4.2米嘅4.2米。咁我哋交標嘅話咧，當然啦，就除咗我哋呢一啲家私同埋少少一啲電器係冇嘅之外啦，大部分係會有嘅。咁我身後面嘅呢一啲櫃啦，大家可以睇到大概呢個125平方嘅一個單位咧。發展商大裝修嘅價錢嘅情況下，呢個單位佢係做咗差唔多有60個平方嘅呢啲收納櫃一個空間嘅。呢啲全部都係會有㗎。咁然之後我哋而家頂同埋我哋全屋嘅呢啲空調咧，發展商都係包嘅。我反而覺得如果係俾我揀嘅情況下啦，我真係會揀佢嘅裝修，唔係講笑。因為你本身佢毛坯嘅價錢係去到14,000嘅話。大裝修嘅情況下係16,000幾，每平方2000蚊。如果係我出去揾呢一種裝修，做唔做得到呢一種格局咧？坦白講係會貴嘅，真係會貴嘅。係啦，咁就係佢同樣啦，佢係做咗一個通鋪以及封咗窗俾我哋嘅，封咗窗俾我哋。咁呢個單位嘅話就，如果喺我哋呢一個露台望出去啦，就會望到我哋呢個正大門啦，以及我哋一個泳池嘅小一部分。基本上寫住呢啲交付標準呢啲櫃就全部都係會有噶啦。咁佢呢邊嘅房間嘅一個生活區方面，佢呢度其實係一間房嚟嘅。咁另外一邊嘅話就係另外一間房，咁佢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一個設計啦。呢邊就係做咗我哋一個休閒嘅區域，同埋放咗一啲書啦，大家可以去感受一下。同埋呢啲真係會有嘅。咁佢呢個單位其實就改動方面係最大嘅。咁佢係做咗我哋一個細少少一個生活嘅地方。瞓覺呢個地方嚟嘅，係啦。咁如果話按照呢一個設計，俾我哋一個感覺咧，就係適合點樣咧？可能係二人居住啦，或者係有朋友過嚟咧，或者就係喺嗰度去招待我哋一個朋友啦。係啦，咁就主人房呢邊。不如睇睇我哋一個主人嘅一個洗手間。我個人覺得真係一個色調，我好中意，唔係講笑。因為佢嘅一個色調咧，睇落去真係非常之舒服。咁呢個就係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嘅話咧，其實就係佢做咗我哋一個背景牆啦，同埋都做咗啲燈帶喺飄窗呢一個位置咧，就做咗我哋一個工作台嘅一個生活方面一個需要啦。佢都係做咗一個衣櫃俾我哋嘅。
真係做得非常之舒服。OK， 咁就呢個係其中嘅一個選擇，仲會有另外嘅一種選擇嘅。好，我哋先睇下呢個洗手間先。呢個洗手間一定要同大家去講講。嗱，記住我哋呢一個公區嘅洗手間啦，因為隔離嗰個洗手間嘅話咧，變化係好大嘅。咁我哋就唔停，直接過去。即係呢兩種風格，我都係睇落去真係唔知道揀邊個。嗱，呢邊就係另外一個單位啦。咁呢個單位嘅話咧，入面嘅內籠同樣都係膠標嚟嘅，係啦。咁但係咧，同啱先嗰個係完全兩種風格。我哋可以睇睇先。咁呢個廚房嘅話咧，佢都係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咁佢同樣兩邊嘅地方都係可以關住啦。呢邊有個門，嗰邊有個門。但係呢一個就係類似我哋會更多嘅係一個中餐嘅一個設計嘅。同埋我哋呢一個櫃咧，呢個櫃係有嘅。係啦，呢個櫃係有嘅，唯一係冇嘅點樣咧？就係我哋呢一個餐吧啦，同埋呢個灶台呢邊係沒有呢個嘅。咁然之後我哋呢一個導線就係佢呢邊都係會有我哋呢一啲收納櫃，全部係交俾我哋嘅。係啦，呢個類似風格係點樣咧？會有少少係一個原木風嘅風格。同樣其實喺成個屋入面咧，隔離嗰個單位嘅一個改動係非常之大嘅。但係呢一個改動嘅話，只有呢一個公區嘅洗手間會有改動。所以啱先講嘅就大家留意一下。咁就我哋先嚟睇睇佢呢一個廳同埋露台望出去係點樣嘅。呢個單位就冇太多嘅改動啦，但係同樣就如果話大家中意係保留住原有嘅露台啦，其實同啱先嗰個單位望出嘅景觀係相差不大嘅。咁就都係要主要睇翻就係你哋中意係點樣嘅一個裝修。咁我哋主人房咧就係呢個位置啦。主人房喺呢度。咁呢個單位嘅主人房，大家都可以睇到啦。佢其實佢真係會做得非常之大嘅。當然佢嘅使用率係比唔上現時嗰啲4代住宅，但係咧俾到我嘅感覺，125平方，佢嘅內籠咧的確都唔會話對比以往嗰啲3代住宅會細好多嘅。同樣佢都使用率都係非常之高。咁我哋 Andy 後面咧就係會有一個細少少嘅衣帽間啦，係啦，衣帽間。咁同樣就係入嚟咧就係佢嘅一個主人衛生間。我覺得係唯一一個區別可能會。呢個洗手間有少少唔滿意嘅就係佢呢邊呢個鏡啦，就冇做到一個收納櫃嘅一個位置，係啦，就單係放咗個玻璃。咁就先嚟睇睇洗手間呢邊公區嘅呢個洗手間。佢係做咗依家會大家都知道呢一種係一個乾濕分離啦，門口呢邊會有個洗手盆，但係佢嘅一個洗手間呢邊咧。我係覺得會尷尬少少嘅，就係咁樣坐廁喺度，咁然之後沖涼嘅話咧就呢個灑水啦，就對住外面啦。但係其實佢都會考慮到一個可能唔會話幾好嘅問題嘅，所以佢會有兩種選擇。如果各位朋友唔中意嘅話咧，就去做翻呢一個俾到大家啦，就係啱先我哋隔離嗰個單位咧，就係啱先公區洗手間嘅嗰個位置係啦。咁如果話做翻呢度咁樣嘅話咧，就要留意翻我哋呢間房啦。就佢呢度呢個單位呢個房間呢度啦，呢個櫃呢個位置佢係寫住非交付嘅。因為點解寫住非交付咧？如果係按照我哋呢一個方案，即係大家可能會揀翻去呢一個選擇咧，咁我哋呢間房翻我哋呢一個牆體俾到大家嘅，即係話佢呢個位置係甩入去嘅，係啦，呢度係甩入去嘅，所以呢一個就睇翻自己點樣去選擇咯，係啦。但係呢個單位有個好處就係每間房同主人房咧望翻嘅一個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嘅。OK。咁就放翻呢個嘢先，咁就最後一間房，大家可以睇到其實就每間房嘅空間咧，都係做得係非常之舒服嘅，唔會話顯得真係會壓抑。咁就係佢呢個位置都係會做到一啲收納櫃俾到我哋啦。的確就係兩個單位俾到我哋嘅感覺。你買咩咧？空調全屋係有嘅，我哋可能買個電視同埋洗衣機以及我哋一啲冰箱碗碟你就真係可以過嚟話拎包入住啦。咁然之後呢個單位係包現時呢一種裝修嘅話咧，大概價錢係一個200萬到一個210萬左右，係啦。咁如果係毛坯方面嘅話，就大概係一個170萬到一個180萬之間。OK， 係啦，就係現時我覺得金英本山花園性價比最高嘅就係呢個125平方嘅單位啦。但係就剩低嘅單位咧，唔算話太多，係啦。同樣如果係尤其是係望住我哋呢邊嘅一個景觀，望住園林景觀嘅呢一邊嘅選擇咧，得翻6-7套左右可以揀嘅啫。係啦，所以如果話各位朋友中意金英本山花園，同埋大家係想要樓下就滿足我哋日常生活嘅一啲配套有咁大嘅呢個商場萬象匯喺度，係啦，的確嘅話就要盡快過嚟呢邊睇啦。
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提供舒適同具私隱度嘅環境，同你洽談樓盤細節。前往嘅方法相當簡單，你只需要喺油麻地站嘅 A1 出口轉翻過嚟彌敦道呢一邊，向太子方向行過去，約1分鐘嘅時間呢，你就已經可以嚟到銀座廣場啦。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嘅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6分鐘，一樣可以嚟到銀座廣場。而詳細嘅地址就係影片嘅下方。好啦，各位朋友，咁呢一個樓盤嘅話呢，亦都係睇完啦。咁就順便我哋現在呢，就帶各位朋友去到對面呢個萬象匯去逛一逛，睇下入面有啲咩。咁啊，其實真係會近嘅。一落樓嘅話呢，其實對面呢度就係我哋嗰個直通巴嘅一個等候處啦。可以大家去想像一下，我哋朝早喺萬象匯呢邊飲個早茶啊，飲完早茶落嚟呢邊上咗呢個直通巴1-2個鐘頭就可以返到香港啦，真係非常之便利。同樣真係非常之適合各位朋友係唔開車啦，因為呢個位置除咗佢會有呢個直通巴之外，未來呢2年呢就會開通佢嘅18號線嘅一個城軌輕中站啦。咁就到時各位朋友如果返嚟呢邊想去到廣州玩啊，或者係去到深圳啊，甚至乎係北上去到更遠嘅一啲地方嘅話，呢一個位置真係非常之方便啊。同樣其實我哋今日呢就係工作日過嚟呢邊拍啦，大家可以睇到其實呢個商場啊真係非常之多人嘅，係啊，我哋之前都有帶客戶逛過呢一個商場。咁其實萬象匯呢邊會有咩呢？會有盒馬先生啦，各位朋友應該都好中意嘅呢一個係啦，咁然之後會有大部分嘅一個商業等等係啦，衣食住行同埋啲吃喝玩樂呢一個商場真係會滿足到我哋日常嘅一個生活所需，同埋我覺得各位朋友一定會中意嘅，因為呢個商場真係屬於一個比較高端少少。哇，個麵包檔都好多人。咁我哋順便嚟睇下呢一個商場啦。咁佢其實就從負1樓呢邊就會有啲超市啦，咁然之後會有啲數碼啊等等啊。咁我哋而家身處喺1樓，係啦。咁佢2樓、3樓，我哋等陣咧都會去到3、4樓呢邊睇下有啲咩可以有啲咩食嘅影俾大家。因為我哋啱好影完呢一個樓盤咧，我哋都仲未食嘢嘅。OK， 咁就其實佢呢邊我覺得有個比較好嘅一個點咧。佢呢邊嘅商家唔會話同大部分一個，例如我哋好多朋友去過珠海嘅華發商都啦，會感覺嗰邊嘅一啲商家咧，全部都係普羅大眾會比較統一嘅。但係我每一次嚟到呢邊咧，有好多一啲飲食又好一啲品牌好，真係我係未見過嘅，係啦。呢度有個福利喎，睇下呢個咩福利先。港澳客戶嘅福利。憑證件去登入，然之後係註冊佢哋萬象匯嘅會員咧，就應該會有呢一啲福利啦。就例如去到呢一啲飲食啦，可能會有其他啲消費券啊，同埋各方面啊。然之後呢個商場咧，佢係去專屬呢啲其他啲支付都係可以嘅，係啦。咁我哋就上去再睇一睇啦。OK， 咁呢一層就應該係比較多嘢食嘅啦。我哋嚟睇睇有啲咩飲食啦。椰子雞，呢個係烤肉嘅喎。健身三文魚壽司，我哋睇下價格表啊！呢三文魚係自助喎。如果成人嘅話，大概係一個168，咁然之後小朋友嘅話咧就99，學生係平啲，係啦。咁就其實應該係，如果類似行到呢啲店啊，大家可以睇睇美團有冇啲更優惠一啲套餐俾到我哋嘅。係啦，譬如嚟到頂樓呢啲頂樓，我哋食咩啊？我哋嚟睇睇啦。滿分烤肉。其實我發覺一個點啊，我行咗咁呢度，我哋啱先睇咗3樓、4樓呢啲商家啦。如果係其他嘅商場，可能會有多少少嘅一個川菜為主嘅，但係呢邊係會比較少啲喎。咁就其實我哋再睇睇前面有啲咩值得影俾大家睇嘅，咁我哋就呢個商場咧，我哋就介紹呢度。好啦，各位朋友，咁今日我哋介紹呢個金鷹本山花園咧，就介紹完啦。咁就對於呢個樓盤嘅話，就做一個簡單嘅總結，係啦。咁就先講下佢嘅優點啊。咁第一個優點嘅話咧，就係我個人覺得係呢一個
位置係非常之稀缺嘅，同埋嘅話係非常之靚嘅一個地段，係位處於我哋中山石岐嘅呢一個最繁華嘅地方啦。咁同埋嘅話，樓下對面咧隔一條馬路就係有我哋呢一個18萬平方嘅一個萬象匯啦。咁入面係包含咗我哋呢個盒馬新鮮啦、屈臣氏啦等等一啲衣食住行吃喝玩樂都係可以包含得到嘅。同埋就係有我哋呢一個永利嘅一個巴士，樓下呢邊就有我哋一個直通巴，大概翻香港嘅話咧就1-2個鐘頭就可以翻到我哋香港啦。同樣喺未來嘅呢2年當中啦，我哋呢一個18號線嘅一個城軌輕中站咧，城際呢邊就係會開通啦。咁到時開通咗之後，你喺未來住喺呢邊，你係可以話係去到我哋一個廣州啦，甚至乎係北上去到我哋其他啲城市去玩嘅話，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至於第2點嘅話咧，就係擁有一個咁大嘅商場咧，坦白講喺中山其實就係非常之少有好似咁性價比咁高嘅。你就係可能有其他選擇嘅話，就係另外一個就係你嘅富日城啦。富日城可能就佢嘅一個質素咧，坦白講就係會差少少嘅，係啦。咁另外嘅話咧，就係佢一個價格，我個人覺得係現時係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咁以往呢一個樓盤從19年開賣嘅時候咧，價格係非常之堅挺嘅，大概一個2萬蚊左右。咁可能係隨住呢2年一個4代住宅嘅一個上市啦。同埋係對於4代宅對於佢呢個樓盤嘅衝擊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咁現時呢個樓盤係處於一個尾貨階段，價錢方面嘅話咧就係大概一個微批13000到14000之間。如果係大裝修嘅話咧，每平方係加2000幾蚊左右，就16000左右。你就可以買到佢一個高些嘅定製啦。我哋啱先去睇到嗰個示範單位嘅話，的確，如果話俾我哋一個2000幾蚊嘅裝修，裝唔裝得到好似佢咁樣，係好難去裝得到嘅。係啦，咁另外一個最大嘅優點嘅話咧，就係喺呢一個位置喺興中路呢邊，可以話係所有一啲政府單位、行政單位以及呢啲銀行、醫院呢啲所有嘅配套咧，係甚至乎步行啦，甚至乎就算開車最遠咧10分鐘都可以去到嘅。同埋金苑本山花園呢一個小區咧，係好多嘅一個政府公務員以及一啲事業單位嘅一啲人員咧係買咗呢個小區嘅，所以呢個小區一啲鄰里嘅質素咧都係非常之高嘅。咁呢啲政府人員買呢個小區嘅話咧，亦都係代表佢呢個位置一啲治安鄰居嘅素質亦都相對嚟講係會比較好嘅。係啦，咁其實如果話有冇缺點咧，其實都係有嘅。首先第一個就係佢靠近呢一個商場啦，尤其是係中山呢邊嘅話係唔禁呢啲電雞摩托呢啲嘅，係啊，亦都係話平時一個時間段啦，亦都係好多人嚟呢邊送外賣所以可能佢嘅一個噪音咧係會比其他地方係會大少少嘅，尤其是係到我哋一個週六日，係啦。另外仲有一點就係佢一個使用率，大家都知道金苑本山花園佢係一個傳統嘅3代住宅嚟嘅，對比現時嘅一個4代住宅嘅話咧，佢嘅使用率係會差緊一啲嘅，係啦，所以呢一方面嘅話，大家要去捨取啦。究竟你係買一個最成熟最便利嘅一個地段啦，還是係話你想話去買大個幾平方嘅一啲單位？同埋大家都知道喺中山現時所有嘅4代住宅嘅話，都係集中喺石岐總部經濟開發區嗰邊嘅，亦都係話你需要時間去等嗰個片區去成熟，最起碼要等個4-5年左右。但係你買呢邊嘅話咧，所有嘢都係即時可以享受得到嘅。同樣就係啱先所講嘅，如果各位朋友你係想追求一個非常之極致安靜嘅一個地方嘅話，的確呢邊係會比較嘈少少嘅，係啦。咁今日呢個樓盤嘅話咧，總結就做到呢度啦，係啦。如果各位朋友對於呢個樓盤或者係對於珠海中山感興趣嘅話咧，隨時可以聯繫我哋嘅，可以帶你呢邊去睇一睇，同埋去實地考察周邊嘅一個配套，究竟啱唔啱你哋？中央強調樓市要止跌回穩，平價置業時機有可能轉眼即逝。你有冇興趣跟我哋自家兄弟過到嚟大灣區呢邊睇樓呢？自家兄弟現時為客戶度身訂造專屬行程，無論喺口岸嘅預約接待，又或者喺香港呢邊直接出發，提供點到點嘅睇樓安排，帶你品嚐當地特色美食，盡責為你提供各個樓盤嘅資訊，睇樓全程無壓力，讓你可以輕輕鬆鬆選購心水單位。而由簽署認購書一刻，我哋嘅服務先係剛剛開始。無論係匯款、簽約、代辦手續，我哋都會為客戶提供貼心而全面嘅協助。後續我哋仲會提供自家兄弟嘅專屬管家服務，由買樓、收樓、驗樓到單位嘅軟裝、精裝設計，以至係訂製家私服務，自家兄弟都能夠為你一一辦到。更有提供資訊豐富嘅網上平台，俾你自主了解各個樓盤嘅詳盡資訊。無論係市場熱或獨家折扣、熱賣靚盤，我哋都第一時間通知你。我哋誠邀你跟我哋到灣區各個城市選購你嘅心水單位，專屬訂製路線考察可以天天出發。